HR manager 又好，或者請人呢個 process 又好啦，未必係個量問題，反而係個準程度 match 到我哋崗位嘅要求啊。大家好，我係 Eric The Guru 嘅創辦人。Carter 新產品最令我 impress 嘅其中一個叫Devil's Coach 係一個好直唔保留嘅一個説話嘅方式。咁呢個表達慳咗我哋好多時間，直接入正題㗎啦。快靚正嘅一個文化底下，我哋好缺嘅一樣嘢。都係嗰句，最重要都係準程度。呢個係我都抱住一個好skeptical 嘅心態去嘗試嘅。咁試完之後，所以先至會有咁驚喜嘅結果啦。咁所以呢個我覺得可以多啲外界可以再去嘗試下啦。